呢一集介紹惠州嘅兩間酒店，第一間浪漫酒店位於水東街，價錢計翻呢冇咩平到噶，但係都只係376蚊一晚嘅啫。但係地理位置非常之好啊！咦，酒店隔籬有間牛肉火鍋添，一出酒店門口呢，就係東江，大堂呢都好大噶。哇！呢度唔單止大堂大啊，連個等電梯嘅位都好大啊！電梯咧都好靚咯，整晒啲相喺度。多啦，8625啊！哇，好開揚喎！呢間酒店仲闊過琴晚嗰間。好闊落喎。25啊！我都係。係啊，幾多錢啊？哇，好似行極都未到咁嘅。哇，好光猛喎！玻璃下面就係食早餐嘅地方。哇，仲未行完啊，仲要向前行啊！哇，好似幾靚喎！哇，好乾淨喎！呢間真係靚好多喎，差唔多錢嘅喎。嗱，即係應該要有嘅咧都齊嘅，同埋咧佢有個小茶几咧，感覺咧好雅致啊成件事。嗱，佢啲燈光咧都唔錯啊，用呢啲好新式嘅設計，同埋佢啲床咧都幾夠大。係咪好正啊呢間？正喎！都好荒蕪喎，保險箱啊、浴袍嗰啲都有齊晒。哇！對面望到呢啲咧，感覺咧好似去咗啲古鎮住咁喎，好 feel 喎呢度，個景都好唔錯喎。好，睇下個 toilet tour 先。哇！廁所超新淨咯，呢間。雖然咧係冇浴缸，但係我覺得咧呢個設計都幾好。哇！你睇下佢呢啲都好精緻啊！即係雖然唔係大樽，但係整得好靚咯。啲毛巾都好乾淨，白雪雪噶。小鹿媽媽，小鹿亂撞，呢個係咩嚟㗎？我漱口水都有啊！哇，好正喎，漱口水都有。護理包都有2個喎，哇！呢間 OK 啊，好 OK 啊，下次真係要住翻。Breakfast time， 睇下呢間酒店早餐有咩食先。Dining hall 都幾大喎。嗱，望上去呢，就係頭先我講綠色草皮位個玻璃位啦。睇下多唔多嘢食先。呢度都算多嘢食噶啦，因為呢，就算你唔包早餐呢，你都係加30蚊人民幣就可以食噶啦。以呢個價錢嚟計，我覺得呢個食物嘅選擇 OK 噶。靚嘅房呢，梗係留俾媽咪同阿姨啦。我自己呢，就住啲經濟實惠啲嘅，所以我就揀咗呢間。呢間呢叫之間民宿啦，我覺得呢都幾唔錯喎，100零蚊。其實咧呢度過條橋就係合江樓噶啦，文筆塔呢就係我前面農家菜，轉彎就係啦。雖然價錢只係100幾蚊一晚，但係個大堂都唔差噶，仲有 lift 搭添。不過因為我嘅房係最平嘅房啊，所以搭 lift 去到4樓之後都係要行1層噶。好啦，我哋上房睇下先。咦，應該係呢度喎，係咪呢度直去呢？哎呀，過咗龍添，要返轉頭。係啊，呢間就係啦。咦，好大喎！哇，150蚊真係好抵雕啊！如果你肯俾多30蚊呢，應該就唔使上嚟5樓，因為4樓呢就係 lift 直到嘅，5樓就要行1層咯。
哇！但係我覺得好 OK 喎。嗱，150蚊出邊冇景都正常啊。I accept it。廁所唔差，最緊要佢冇陣坑渠味啊！我覺得雖然唔係話好 perfect 嗰種乾淨，都有使用痕跡，但係整體嚟講啊，150蚊真係完全超值啊！嗱，咁平嘅房就冇要求咁多啦，冇衣櫃但係有衣架啊嘛，房間大擺大嘅行李都唔壓掟啊！門口嘅燈幾特別喎，係真嘅植物嚟噶。嗱，着咗呢就係咁樣噶啦。酒店介紹去到呢度，我出去玩啦，拜拜你條尾。